廳，有房嘅應該3個人一間房，即係佢係打通咗，佢間房就大咗。好恐怖咯！呢個嗱，我最後上嚟就見到呢度咁嘅環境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喂，嫲嫲，呢度有2隻腳可以攞走啊！最有用嗰2隻腳。我就冇上過嚟呢度睇啦。自己都冇床瞓啦，邊有得瞓啫？佢之前點樣過？即係你阿媽點？阿媽咪喺間房咯，佢自己間房冇點變嘅，係變得最多佢呢間嘅啫。個地板換咗。唔係鋪上面啫，應該係。但係高咗一層喎。高級喎。鋪上面咯，咁咪唔使搞，佢冇嘢起㗎，佢鋪上面㗎咋。所以佢話：你哋冇可能唔裝修㗎。拆都有排拆喎。唉，唔係拆唔啲冇嗰啲叫乜嘢啊？Eric 點形容佢咧？哇！好多瑜伽嘢喺度喎。瑜伽嘢？瑜伽啊！係啊。佢話嗰啲有冇嚟拆嘢好快啫。冇嗰陣時裝修，啲有冇派嚟鋸晒啲嘢，跟住咪掉咯。即係1-2日掟晒㗎啦。冇1-2日嚟拆，咁啊順便掟埋。即係1-2日咬嗰度攞一層，1-2日唔會去做。搞到劏房咁樣喂！係咯，唔知以為想做，不如做劏房啦，索性。拉㗎！阿歐文欣啊！叫你2個仔一人劏一間啦，唉，唔好煩啦。我入去嗰處住，我搞唔掂佢，即係唔係真。咩？一人自己住，佢自己嘅竇咪自己嘅咯。嗰陣時 Visa 休息，佢哋咪一人自己擘翻間房咯。你就想啊，咪唔理咯。咁大個。咁大個咪冚埋張被，寧願自己鼻敏感，係咁索鼻水。